家身處咧係伊利沙伯大廈 B 座嘅位置。睇到 B 座咧就係話咧，我哋喺陸運時期嘅樓咧，好多時嘅建設咧，同我哋而家白運嘅樓好多唔同。白運咧好多時咧就係話咧，佢嘅平台咧係升起咗，大廈先喺上面做建設。但係陸運時期嘅樓咧，你睇下明顯地咧，就係話喺條路嗰度咧，一入去個門口咧就到我哋嗰個 lift， 咁就等於咧呢個門口嗰個能力作立向咧嗰個條件咧係非常之專一嘅。喺我呢個位置咧就係 A 座嘅門口，大家睇下。A 座嘅前方咧就有明顯就有一個好大嘅垃圾站。除咗垃圾站以外咧，其實車聲都好嘈，因為佢可能啱啱逼住啦，啲車過，好似啲聲會彈翻好多啦。但係如果 C 座咧，但係又犯咗咧係個橋喺前面嘅問題。係啦，快啲整翻就好啲啦。因為對於風水嚟講咧，如果咁樣丟空嘅鋪咧，時間太長咧，唔係好理想。呢度仲有個問題咧，就係話咧 A 座太貼個橋啦，低層嘅單位咧係會受到嘅氣場嘅影響。成日我哋講話銅鑼灣，我成街都人，你有冇聽過啊？冇聽過唔緊要，睇下，係咪成街都人啊？想知道伊利沙伯大廈外面堂點樣靚法？行去前嗰睇下。所謂四水歸田咧，我哋就所有力量嘅匯結點。咁大家睇到鐵前方咧，唔止係四水歸田啦。呢一個入口咧，因為佢好似一個開口嘅物像，咁我哋咧就俾咗個名叫做開口。伊利沙伯嘅總共咧就分 A、B、C 三棟嘅結構咧，就係話咧啱啱喺兩條嘅圓針煞嘅中間位置。咁我哋風水學嚟講咧，呢個就麻麻地嘅。嗱，大家從呢個方向咧望下咧，我哋係好極少咧喺條天斬煞個頂係望到落底嘅。咁呢個天斬煞咧，的確會成煞嘅。主要原因咧就係話咧，因為佢太過近海邊，而海風吹埋嚟嘅時間咧，就係產生一個好急速嘅氣流。啱啱前方咧就係個直升機場咧，個直升機咧就啱啱降落。但係你要睇下佢咧，佢發出嘅聲響咧，的確係好厲害。喺風水玄學嚟講咧，呢種都算係成煞。因為咧間唔中咧有呢啲嘅聲響發出嚟咧，其實會干擾到個氣場。係咯，佢而家咧就開始咧就見到咧有一個好深嘅地洞。咁呢一個宮位咧應該係屬於我哋嘅坎宮，係嘛？係啦，咁我哋今年咧就2黑星到宮啊，好在就唔係5黃，如果5黃到宮嘅話咧，個破壞力就會好大。大家跟我過嚟睇下個巽宮啊！咁巽宮咧，我哋又好明顯地咧見唔到任何嘅地盤啊，或者物像嘅煞。2012年咧就冇犯5黃嘅問題出現啦。個鑊咧，佢就會接收一啲負輻射。咁但係因為對於我哋聯合物像咧，喺我哋嘅平衡法嚟講咧，就對於我哋單獨嘅一個5黃到宮嘅問題咧，唔會好特別，好有問題。先，呢個幾多度啊？336。336度。嗱，咁我哋頭先咧，我哋行晒咧 A、B、C 3座咧。咁就知道佢咧就定作立向咧係300幾度嘅，300幾度咧我哋就開咗一個盤咧係自山河向兼，咁個盤理咧就話咧就打咗呢度。你睇到個盤理咧就話咧好明顯地咧喺陸運時期陸運嘅樓咧就係孖六向前，咁孖六向前咧當年咧嗰兩個六星咧就喺呢個位置咧可以咧直接咧就掟出海，都係前方係收到動像啦。咁你可想而知當時嗰個力度係幾大。好啦，咁之後咧就會流入去七運。七運咧好明顯地咧，我哋每一個運咧就要20年嘅。咁你睇呢個盤咧，其實喺七運時期咧，佢就話咧，我哋就入咗中間。
咁我哋喺學理上嚟講咧，逢係我哋嗰個運，我哋得運嘅星咧入中咧，我就係叫做入囚。入囚個學問咧，即係意思話3年9運裏邊咧，佢要作曾經旺過之後，喺7運時期咧，佢要做一個休息嘅準備。咁大概係20年嘅。咁所以你見到就話咧，7運就7運囚。咁但係好不幸地咧，佢就話咧，除咗7運以後咧，我哋亦都睇到佢8運咧，其實都係入囚。